尋日先至引完嗰個5期新房，今日早上咧就收到信息，呢個一個二手一個筍盤咧，咁呢個業主咧就迫不及待咁樣嚟要話賣咗佢依家手頭上呢一套單位啦。加上咧仲有一個好消息就係木馬湖咧1月1號開始將嗰個物業費咧，原來係今年物業嘅3蚊2咧，咁依家又係平咗2個半就可以帶埋公攤啦。咁3件套係嗰隻華帝嘅一個品牌嘅一個3件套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新盤呢個位置咧，佢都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嘅位置啦。我哋翻過嚟呢度位置，客廳嘅位置咧，呢度位置嘅話咧，就預留咗係做梳化擺梳化嘅一個位置啦。翻出嚟我哋嗰個6米幾嘅一個大陽台啦。呢個大陽台嘅話咧，望出去嘅話咧，個景咧就因為我哋層數比較高，所以望到出邊嘅話咧，可以一整片一覽無遺咁樣嘅，係啦，冇錯。我陪你度過了幾個的春夏，曾躍然紙上的多少個情話，為了他偷偷的學會了吉他，想把他最喜歡的情話彈給他。我為你暖了一杯茶，天黑了以後別忘記回家，風再大也在黑洞沒有我啊。時間會驗證我多愛你啊，就這樣靜靜地陪着你長大，我的溫柔是你的專屬啊。我以前也很害怕走。Hello，Leo 啊，今日 Leo 呢又嚟到咗我哋大亞灣最大一個樓盤啦，木馬湖呢一度啦。呢一個樓盤嘅話呢，尋日先至引完嗰個5期新房，今日早上咧就收到信息，呢個一個二手一個筍盤咧，呢個業主咧就迫不及待咁樣嚟要話賣咗佢依家手頭上呢一套單位啦。呢一個單位嘅話咧係一個舊年先交房嘅，都仲未滿2年。舊年交房嘅情況下咧，佢都仲未過嚟收房，直接就蝕咗一半啦。真係睇到都心痛，唔知係發展商搞大嘢呢，定係不是我哋個二手業主啦？因為發展商嗰一個5期產品，依家先劈到真裝交付8500起步，你話啦，咁樣二手點賣啊？所以話咧呢個業主嘅話咧就比較忍痛少少啦，加上又係年底啦，可能資金方面咧比較緊張少少啦，依家直接佢打電話嚟自己劈一刀，1月1號嗰陣時咧仲係價錢咧都仲係賣到96萬嘅107個方，直接就今日咧就話同佢劈低11萬，自己劈一刀，佢話85萬就可以。有感興趣嘅咧就可以賣咗佢啦。所以話咧，算起計條數話咧就85萬，計條數107個方，單價去到8000蚊都唔使喎，即係7000幾、7900左右啦。所以話咧，呢個業主嘅話咧，真係被發展商可能逼死啦，冇辦法，因為一直以來大家都知嘅木馬湖嘅二手嘅一個毛坯價都要去到差唔多7000幾到8000蚊左右啦。所以話咧，佢依家呢一個單位係精裝交付嘅一個標準啦，同埋
我哋一個107個三房兩廳兩廁一個單位，咁啊所以話咧，咁啊舊年先交房，今年係蝕咗一半啦，蝕咗60-70萬啦，咁啊所以話咧真係睇到都心痛，但係咧冇辦法，依家都係買方市場啦，咁啊都係價錢平，咁我哋依家買方嘅話咧，咁啊入手咧就比較有性價比啦，係咪啊？咁啊。加上咧，仲有一個好消息就係木馬湖咧，1月1號開始將嗰個物業費咧，原來係金地物業嘅3蚊2咧，咁啊依家又係平咗2個半就可以帶埋公攤啦，咁啊所以話咧樣樣都好，咁啊所以話咧福利待遇嘅話咧跟邊上話一樣接一樣，咁啊。持有成本咧又會變低咗啦，咁啊加上我哋一個減價唔減服務咧，金地嚟講咁啊睇下啦，我哋呢度成條湖嘅一個湖景嘅話咧，等陣間我哋一個單位都可以睇到呢一個景觀噶啦，咁啊你話係咪好正咧 ？OK 啦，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先上去實體單位嗰度帶大家參觀翻呢個單位先，好，陣間見。係啦 ，OK， 咁我哋又上咗嚟呢個實體單位呢度啦。咁啊呢個位置咧，入門呢度位置咧，亦都屬於有少少嗰個空間啦，或者轉角位翻呢度位置嘅話咧，咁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咧就係呢有洞洞板啊，呢個鞋櫃啊，同埋個移容鏡啊，呢啲都係發展商嘅一個當初嘅交付標準嚟嘅，係啦。咁啊呢個門咧都係比較實淨嘅，亦都可以唔需要換啦，直接個呢個指紋拍卡密碼鎖4+1嘅鎖換個密碼就 OK 噶啦嚇。咁啊翻嚟呢一個位置咧，咁啊佢個地磚咧就係用咗嗰啲灰色嘅，即係灰色嘅咧比較襟嘢污少少咁樣啦，搞衞生啦，同埋嗰個整個係通鋪嘅一個地磚嚟嘅。咁啊呢個位置咧翻嚟我哋入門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 L 人嘅一個廚房位啦，同樣都係3件鎖，3件套係嗰隻華帝嘅一個品牌嘅一個3件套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啊新盤呢個位置咧，咁啊佢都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嘅位置啦。咁啊吊櫃啊全部都係敷緊面板啊，都係 OK 好搞衞生嘅啫。咁住佢呢個位置翻出嚟咧，係有一個少少嘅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亦都可以做一個封倉處理，或者唔封倉嘅話咧，呢度因為出邊係可以做到我哋嗰個咪錶啊、熱水器啊、洗衣機啊，都可以擠翻向呢一度位置，都係冇問題嘅嚇。佢嘅位置啊、嗰啲接頭啊，全部都預留好咗噶啦。咁啊翻出嚟咧，呢個客廳餐廳嗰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同個客廳嘅位置咧，同樣一個係3.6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做翻我哋一個圓台啊，或者一個長條人嗰個餐台啊，都係位置係夠晒嘅，亦都可以參考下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做翻一個整排嘅餐邊櫃啦，都係冇問題嘅。如果喺呢邊做餐邊櫃有啲阻滯啊，出入嗰陣時有少少阻滯，咁啊做緊呢一邊啊做餐邊櫃定製嘅都係冇問題啦。咁啊，我哋翻過嚟呢度位置，咁客廳嘅位置咧，咁呢度位置嘅話咧，就預留咗係做梳化擺梳化嘅位置啦。咁呢邊擠翻梳化嘅話咧，咁做翻個3.6米嘅梳化，完全都係冇問題啦。因為我哋個客廳嘅一個開間係3.6米嘅啊，淨開間3.6米。咁呢度插蘇位嘅話咧，咁佢都係預留咗呢邊做個電視背景牆嗰個位置噶啦，咁佢上邊個一個窗簾嘅一個可以做成電動窗簾嘅一個開關盒啦，佢啲隱藏式㗎，咁佢哋插蘇位嘅位置咧，佢都預留好咗俾咗大家㗎啦。咁翻出嚟我哋嗰個6米幾嘅一個大陽台啦，咁呢個大陽台嘅話咧，咁望出去嘅話咧，個景咧就
因為我哋層數比較高，所以望到出邊嘅話咧，可以一整片一覽無遺咁樣嘅，係啦，冇錯。咁啊，你睇下啦，咁啊望出去山有山景啊，咁啊所有樓棟頂啊，全部都睇晒噶啦，係咪啊？包括我哋望翻樓下少少啦，咁啊如果唔畏高咁望下去嘅話，成個一個湖景咧，我哋都睇到嘅。咁啊下邊有人釣魚啊，下邊有人玩啊，即係望出去個景咧就非常之舒服啦。同樣呢個咁大一個露台，點樣嚟放翻設計啊，都係冇問題啦。好，跟住我哋翻返嚟我哋一個休息區先。咁啊，佢呢個單位咧就106.78個方嘅。咁啊，佢個休息區個位置咧就做咗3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啦。咁啊，同樣呢個位置咧，因為係業主仲未收樓嘅發展商，即係佢業主未過嚟過，發展商啱交付。呢個位置全部都係通配嘅一個標準啦。咁啊，呢個淋浴區嘅話，企崗位呢個位置佢係同時發展商係冇間嗰隻玻璃門，亦都可以睇翻大家如果有需要情況下咧，可以間翻個玻璃趟門做下乾濕分離位置，同樣係文窗嘅一個處理嚇。咁啊，新盤好大喎，好似嗰啲酒店嗰啲新盤咁樣啊。係啦，咁啊翻返嚟我哋呢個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咧呢個位置咧係連到咗我哋一個陽台出邊嘅一個位置啦，咁啊朝南向嘅嚇，呢個位置係我哋嘅朝南向嘅一個位置嚟嘅，所以呢個位置可以擠到我哋嘅1米半大床咧，完全可以做到3邊落地啦。咁呢個客房嘅話咧都係非常之 OK 啦。呢個位置都係同樣嘅一個標準，預留咗呢度位置可以做到我哋嗰個定制櫃嘅位置啦嚇。咁啊，我哋翻返嚟嗰個呢一個房先，咁啊呢個係陽台房嚟嘅，但係採光完全都冇問題啦。同樣嘅，因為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係屬於贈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嘅，發展商係計一半面積嘅啫。咁呢個位置嘅話，最起碼有8個方左右啦。咁啊我哋要需要嘅話咧，就做翻封窗，封翻2個窗啊。咁呢度做過一個書房啊、茶室啊或者麻雀房。如果擠床嘅話咧，咁啊建議大家咁樣擠嘅，呢一鋪床係咁樣放嘅話咧，可能單邊落地嘅話咧，完全都係夠嘅嚇。做翻個1.2米嘅一個大床咧，完全都係夠用啦，係嘛？好嘅，咁啊翻返嚟我哋主人房先，3房2廳2廁係一個套廁嚟嘅。咁啊呢個主人房嘅套廁啦，咁呢個空間嘅話咧，其實都係夠晒大啦。咁啊同樣呢個位置依家係朝西向啦，咁有少少太陽仲照翻入嚟嘅。呢度咧係一個智能馬桶啦，咁同嗰個公共洗手間嗰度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就係呢個使用咗係一個智能馬桶啊，呢個沖水。咁啊呢度同樣咧佢都係冇做嗰隻乾濕分離嘅隔斷，咁我需要大家做翻嗰個隔斷玻璃嘅一個就 OK 啦。咁啊同樣呢個新盤佢細少少，比嗰個公區嘅洗手間嗰度細少少。呢個有個凹位嘅情況下咧，好多業主買呢套單位，呢個單位嘅話咧，個戶人佢呢度位置咧，佢都做咗一個定制嘅一個櫃啦，擠嗰啲衣服好啊、大褸好啊，呢個位置可以利用翻嘅嚇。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OK， 咁啊翻返嚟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啦，咁啊主人房又成10幾個方啦，17、18個方啦。咁啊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定制翻一整排嘅一個衣櫃啦，咁啊定到頂係完全冇問題啦。咁啊翻返呢個位置嘅話咧，床嘅話咧1.8米嘅一個大床啦，都係夠晒一大㗎啦。因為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都係好奢侈嘅。如果最想話擴大少少呢一個主人房嘅話咧，亦都可以呢度位置。呢度剝少少出嚟，呢度可以剝過，應該呢度實床嚟嘅。咁呢個位置咧，拆咗呢個趟門啦，就裝呢一個位置，封翻窗佢。咁啊，裝呢個位置喺呢度位置封翻窗，咁啊整體望出嚟一個整體將嗰個主人房嘅話延伸出嚟多咗成6、7個方嘅。咁啊呢度位置咧，同樣係我哋嘅主露台嘅望出嚟朝南向啦，同我一樣嘅，望到遠處
處嘅一個山景啦，左右樓頂嘅全部望晒大亞灣嘅一個景觀，全部望晒啦。同樣下面個湖嘅位置呢，個景觀一樣可以望到我哋嗰一個位置啦，係啦。咁啊呢個位置呢，可以利用翻喺呢度休息啊，或者喺呢度做個搖椅各方面嘅話呢，喺呢度位置都係 OK 啦。咁啊，我哋呢一個單位呢，其實我哋琴日呢先至啱啱拍咗木馬湖啱啱掉出嚟嗰個新房啊，5期嗰個新房啊，嗰個價單，依家發展商呢就踢咗個價出嚟，直接就打到8,500起咁樣一個新房嘅一個5期交付標準。咁啊，尋日嗰個業主呢，今日就開始打電話俾阿 Leo 啦，咁啊直接佢因為佢好心急賣呢套單位啦，咁啊所以話呢，咁啊木馬湖都新房嘅價單一下子劈到8,500起，咁樣同埋依家二手嘅話呢，就冇咩優勢啦，突然之間呢，就打電話嚟話急啲幫佢盡快推出咁呢個單位啦。咁啊同樣嘅呢個單位係一個現房，佢都未收樓嘅一個狀態啦，同樣都係佢準新房嚟嘅。呢個單位呢，就係106.78個即係107個方啦。咁啊依家個價單嘅話呢，就去到咗8,000以下，即係7,000幾嗰個價單啦。咁啊依家個總價呢，就係去到85萬嘅。咁啊有興趣嘅話呢，亦都可以不妨揾下 Leo 再斟一斟翻嘅業主，睇睇價錢仲有冇啲商量啊，各方面都 OK 嘅。咁啊因為個業主嘅話呢，絕對係比較誠心想盡快賣咗佢出去嘅。咁啊呢個呢，應該仲多少會有少少空間啦，咁啊可以斟一斟翻嘅。咁啊如果係感興趣嘅朋友呢，對呢個木馬湖嘅一個單位107個方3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有興趣，可以不妨後台留言或者加翻 Leo 嘅一個微信或者 WhatsApp 啦。如果有興趣有時間可以過呢邊嘅話呢， Leo 都可以專車接送翻大家過嚟睇翻個示範單位，呢個實體單位同埋我哋一個5期嗰個新房嘅一個示範單位，俾到大家做翻個參考呢。好啦，今期一個實體單位先分享到呢度。如果下期有如果有興趣，可以不妨後台留言。依家今日分享到呢度，下期我哋節目再分享，拜拜。